奇門遁甲人體疾病案例2，老人入院呢個盤咧都係我開嘅，我之前都喺個群組講過啊，所以咧呢個會講快少少。咁啊又係咩啦？搭車撞到個人啦，佢去探老公啦，探老公就突然間就諗起個老人家嘅病啦，因為我識佢呢個老人家。咁啊，見到個牌咁啊，3個字嘛，咪用神咪3咯。咁啊，開咗盤就覺得唔老禮咁啊，冇咗下文嘅。咁啊，咁第二朝飲茶，問老婆：阿老人家入醫院喎，佢唔知咩病，又 cancer， 咁啊要開下啦。我用翻嗰個盤開，咁啊睇個盤啦。捉機法3係捉機法3，即係三宮，即係老人家個用神係卯用神，又睇下老人家咩狀況啊？卯己庚辛壬癸己刑，卯己刑，6二己刑，甲木玉，即係話咧，老人家呢下都係而家都係辛苦噶 ，OK？ 咁佢卯個病喺邊度？同宮喎，即係拍住啦。你佢有冇病啊？應該有啦，喺埋一齊都冇病啊嚇。好啦，睇下佢咩本身嘅狀態。太陰、幽門、天淵。幽門啊，即係休息啦。太陰啊，差唔多見上帝大佬，真係唔係幾老禮啊！呢個情況。好啦，再睇下佢戊加己個格局啊，戊加己青龍相合啊，青龍相合即係貴人入獄，空格。辛加己入獄自刑啊，有苦難伸，即係其實佢而家病緊咧，係內心係痛苦嘅，佢個狀態就係咁樣啦。咁辛咧咩意思啊？嗱，庚咧庚辛金啊嘛，庚咧又係表示一把大嘅刀喎，庚啊大陽金啊嘛，辛金咧刀仔啦，刀仔同佢同宮喎，咩意思啊？佢有機會開刀咯，有機會開刀。另外一個睇法咧，乾宮。乾為虎啊嘛，老人家老頭。如果阿伯咧，個用神可以睇個乾嘅；如果阿毛咧，即係老人家阿婆婆啊，就用神可以睇個坤嘅。OK， 咁而家係阿伯嚟噶嘛，咁呢個都係個用神喎。用神乾宮見月驛馬有走動啊，9天啊上天啊，死門臨死。即係字面解，因為大家嚟寫，睇下我點寫先。自月旺啊，火克金好啲，呢個宮就弱啲，未寫住。格局咧，己加壬，地網高張，冚到埋嚟大佬。綜合嚟講咧，老人家都危乎啦，咁啊相應翻呢個用神咧一樣啊，危乎啊，
仲有啦，金克木啊，大佬死門克住佢啊，又驛馬又克住佢啊，唉，冇計，咁佢咩病咧？咩病咧？點解咩病咧？病啊，應該係睇呢個嘅，呢個嘅，呢個嘅，講咗啦。呢個三個邊個旺就邊個嘛？喂，睇下呢個絕啊，呢個激型啊，呢個病啊，呢個比較好啲咧，旺啲。睇翻呢個咯，因為佢比和啊嘛，六合比和啊三宮，即係話咧佢係六合比和天閽，佢唔止一種病症啊，大佬，唔止一種病症。啊，仲有啊，三宮有啲暗干噶嘛，暗干冇講過啊，暗干即係暗女行事，暗干係月，三宮最旺係月喎，甲膽乙肝丙小腸，肝有事啦，肝有事機會大啲喎，或者係個胃啊。點解斷佢癌症咧？講咗啦，天閽、金克木死門啦，嚇！一隻羹喺邊度啊？呢盤係羹喺度，水生木，有羹有死門有天閽，使咗啦嗱。咁啊幾個結果嗱，睇下都睇即係嗱，我哋可以用個時干睇嘅，時干係事情嘅結果係月喎，咁月咧喺邊啊？喺度，問事空亡喎，問事空亡，土生金，土生老人家，空亡生老人家。又係走得啦。好啦，睇佢月落坤二宮，火旺，火生土，所以呢個宮都旺啊。寅卯加道門加天房，寅卯啊古古怪怪啊，天房啊有啲曖昧，啲道門係閉塞啊嘛，有啲曖昧。總之咧有啲問題㗎啦，有問題㗎。好在咧佢空亡，所以咧未發生，未發生。嗱，而家係巳月啊，巳午未就填空咗，填實咗佢啦。即係6月咧，呢件事情就有結果㗎啦。好啦，睇應期啦，應期一般都係睇充實啦嚇。呢個天閽病啊嘛，幾時應啊？而家巳月，即係呢度，即係呢個月過咗啦。咁呢個邊個衝佢？對面衝佢，對面咩？午未申。午未申酉月啦，酉月係啊！我嗰個 notes 可能有啲問題，我 notes 係寫未月、申月、酉月。其實咧，呢個事情填實咗都有問題嘅。不過基本上正常嚟計，呢個月衝啊嘛，呢個月衝就係酉月，
出事機會大啲，就唔係碌似嗰個微生月啊。sorry，呢個盤講完。